尋日有呢一個轟動全香港嘅新聞啊，就係屯門咧出現呢一個刀手拎住牛肉刀去即係懟向途人咁樣啦，或者揮舞啦。咁點樣講咧？我哋可以睇下 SCMP 咧個報導啦，就係 Hong Kong police shoot and kill man wielding meat cleaver in Tuen Mun。咁其實呢度咧有幾個位可以學下啦。第一咧，大家相信都會想知啊，就係拎住點講咧啊，甚至會有一啲 movement 嘅，有喐動就係 wielding 呢個字就係喐，即係拎住跟住喐啦嚇。咁其實有個字我醒起可以教大家嘅，順便就係 brandish 咧都係揮舞啊 ，brandishing a knife 或者 brandishing a meat cleaver。喺呢度亦都值得留意咧，原來 cleaver 咧就係先係正確嘅牛肉刀嘅一個講法嚟嘅，因為佢個牛肉刀都比較扁啲啦、長即係高啲啦咁樣噶嘛。咁其實就並不是我哋平時認知嘅 knife 咧就係有啲似刀仔啊，小李飛刀啊，小李飛刀係咪應該飛刀仔噶啦都係嚇，即係咁所以咧 knife 咧其實小刀仔 ，OK 陳刀仔，但係咧呢個咧。Cleaver 咧就係扁啦、長嘅啊、高嘅就係 cleaver 啦。咁咧大家如果有玩英文嘅 game 咧都會知道。所以啦 ，police shoot and kill a man wielding meat cleaver in Tuen Mun。Tuen Mun 就係屯門啦，大家都知道啦。咁順道咧係 bonus 教埋大家可以教埋 brandish 呢個字。brandish 咧就係我醒起可以教大家關於揮舞嘅。OK， 所以可以講啦，就係 police shoot and kill a man brandishing a meat cleaver in Tuen Mun。OK， 咁咧 shoot and kill 固然係得啦，咁如果你教一個人去用槍嘅就係 point and shoot， 即係話瞄準跟住就射殺啦。OK， 咁就係 shoot 就係咧射啦。咁 police 咧係警隊並不